咧就針對少少脊柱側彎嘅同學啦。嗱，我假設咧而家係個情況係咁嘅，我係側咗過嚟呢一邊，得唔得？而且係咁樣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想你做啲乜嘢練習咧？就係如果我真係一個咁嘅情況嘅時候咧，我將我側咗嘅一邊 ，OK， 我就伸隻手 ，OK， 咁樣做得唔得？10次，跟住慢慢就向上，都係做10次，慢慢咧盡量向天嘅。而呢隻手有嘢做咯，就打橫走啦。而一開頭咧，可能我去唔到太橫嘅，咁我咧就會係斜前啦。然之後慢慢去橫，如果得嘅就開始向後走。而第一呢個動作係第一俾你保持個平衡，跟住呢一邊腳即係我挨咗落去嗰邊咧，我就會有機會喺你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我好想擺前嘅呢隻腳，而呢隻腳今次調翻轉係要擺後嘅。咁即係話我原本咁樣，呢隻腳要擺後，呢隻腳向前，呢隻手咧就打橫，我盡量令到自己去拉長。得嘛？咁我咧得閒咧就會練呢個動作 ，OK？ 直至我喺度練翻幾重力嘅。第一呢度我要拉長啦，第二呢個位我係要開始練翻啲力，所以我要做呢個動作。而前後嘅擺位係有需要特別注意。喺我攣嗰邊咧，隻腳係要擺向後嘅，得嘛 ？OK？ 好嗱，嚟多一次咯喎。咁即係話我而家我知道我呢邊係攣咗嘅，咁所以咧我就要隻腳擺後少少。咁當然要保持平衡，唔可以俾自己跌啦。然之後喺最攣嗰邊嗰隻手咧就向上指，另外一隻手就向橫。咁我咧得閒就做啦。好啦，當你習慣咗，我就以100下為原則。每一下我收隻手埋嚟揸拳頭，伸出去就伸直手指，收拳頭，伸直手指，直至你能夠望鏡望到自己為止。而當然啦，我哋最終嘅目的就係你可以慢慢可以做翻向前而家咁樣嘅呢個動作，得嘛？可以咁啊，希望幫到大家嚇。OK， 好。